歡迎嚟到冥想小貓嘅肯定句引導冥想。生活上遇到嘅大小事，有時會掀起我哋好多情緒，影響住我哋嘅心情。其實我哋嘅內在有一種自我療癒嘅力量，如果好好運用，可以幫助我哋更穩定、更積極咁面對生活。通過正面嘅肯定句，我哋一齊學習將大腦調校到更正面嘅頻率，咁就自然較為容易感受到快樂同幸福。你可以將呢段引導擺喺背景播放，亦都可以跟住我重複，或者喺心入面默念，等呢啲正面嘅句子慢慢滲入你嘅潛意識，一齊提升面對唔同情緒嘅能量。而家慢慢深呼吸，俾自己放鬆一下先。可以嘅話，暫時放低埋腦入面嘅煩惱，專心進入呢個引導。準備好就開始啦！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係獨一無二有價值嘅人。我係獨一無二有價值嘅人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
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
我對自己有信心，我對自己有信心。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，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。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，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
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每一日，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每一日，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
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
我對自己有信心，我對自己有信心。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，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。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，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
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係獨一無二有價值嘅人。我係獨一無二有價值嘅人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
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
我對自己有信心，我對自己有信心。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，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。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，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會愛惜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，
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每一日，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每一日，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選擇睇到希望，而唔係淨係關注困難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每日都活得比琴日更加好，更加開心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我值得擁有輕鬆快樂嘅生活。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
每一日都有新嘅機會等緊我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吸引住正面、充滿愛同能量嘅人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可以勇敢面對所有挑戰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內心充滿平靜同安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做每件事都充滿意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嘅人生行得越嚟越精彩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願意原諒自己，並向前看，大步向前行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係值得被愛、呵護嘅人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信任世界有佢最好嘅安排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選擇善待自己，愛錫自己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所經歷嘅一切都令我更加強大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係一個充滿善意同愛心嘅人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每日都為自己感到驕傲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唔再需要外界認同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內心已經足夠強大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值得平靜，值得幸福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對生活保持熱情，抱有希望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會一步一步邁向理想人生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擁抱新開始，所有改變，新嘅自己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可以變得更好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係一個有能力、有價值、有目標嘅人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人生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每日都吸收住正能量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選擇停止批評自己，改為鼓勵自己多一啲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我每日都進步緊，努力寫下新一頁。
我對自己有信心，我對自己有信心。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，我知道我係獨一無二嘅存在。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，我相信我可以完成我想做嘅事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識得處理壓力，因為我內在穩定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唔怕做錯，因為每一步都係學習緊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容許自己失敗，並再次企返起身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係一個可靠、有判斷力嘅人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唔再比較，我活喺自己嘅節奏入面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值得為自己驕傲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唔需要成為最好，因為我已經足夠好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識得設立界限，保護自己嘅能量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係一個值得成功嘅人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對未來充滿信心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擁抱所有經歷，包括高低起跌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每日都用微笑開始新嘅一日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擁有堅持到底嘅決心，勇往直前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、機會同無限可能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一個強大嘅內心，唔怕困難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擁有豐盛嘅愛、健康同幸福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喺每一個當下都可以選擇感受快樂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嘅內心充滿光明，外界影響唔到我嘅心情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喺任何情況下都能夠保持冷靜，應對自如。我會愛錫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會愛錫自己，唔再對自己要求過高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享受成為呢一個自己，無需依賴其他人去證明自己嘅價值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選擇釋放所有負能量，俾自己充滿快樂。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
我接受自己，唔再自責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放低不必要嘅壓力，俾自己活得更輕鬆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尊重自己嘅每一個決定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願意放慢腳步，享受生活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用寬容嘅心去對待自己同其他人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對身邊嘅人充滿耐心同善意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珍惜我身邊嘅每一個天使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有勇氣跳出舒適圈，發掘更多可能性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恩我嘅存在，可以享受人生嘅美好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感受到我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充滿能量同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接受自己，無論係優點定缺點，我都值得被愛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值得擁有快樂同幸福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喺呢一刻感受到真正嘅自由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係獨一無二、有價值嘅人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擁有無限可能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我相信自己做得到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每一日我都比之前嘅自己更加進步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選擇用正面嘅眼光去睇世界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我遇到嘅人都有個善良嘅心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相信自己有能力戰勝所有挑戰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值得擁有美好嘅人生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充滿愛，願意將呢份愛分俾其他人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我值得被尊重、被愛。多謝你收聽今日嘅肯定句。而家嘅你帶住滿滿嘅正能量去迎接生活。我哋下次再會。如果你想繼續收聽小貓嘅引導冥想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再會。